Hello， 大家好，我係 Jamie， 好耐冇見啦。過緊幾個月，你問我去咗邊度？去學整咖啡，都唔係就係咁簡單嘅。喺段時間裏邊呢，我就係處理咗啲個人嘅事務啦，求咗個婚咁樣咧。咁而家完成咗噶啦，咁所以呢，而家就終於有啲時間，我哋一齊去拍下片，同大家去講翻我呢個最有熱誠嘅 hobby。Flesh and Blood， 咁今日咧要做嘅好簡單嘅啫，就係找數啦。咁找咩數咧？就係我哋第一個啱啊度去嘅系列，我哋呢個 Gravy Bones 嘅 deck 今日終於俾大家睇下究竟 upgrade 咗嘅 full version 係點啦。咁但係過去幾個月咧，其實時間都過得幾快，而 Flesh and Blood 咧已經推出咗2個嘅 set 㗎啦，包括咗呢個 Mastery Pack Guardian 啦，同埋我哋呢個 Super Slam 嘅。咁呢兩個 set 裏邊咧，其實都出咗唔少嘅新卡牌，亦都對我哋嘅 Gravy 嘅嗰個構造咧有啲影響嘅。咁但係另一個影響得最深嘅咧，就係呢個限制同埋禁卡表有更新啦。咁呢個更新咧裏邊最大嘅影響咧，就係將 Golden Tipple 嘅卡 ban 咗紅色同埋黃色嘅。咁我哋就唔可以再用佢哋，淨係得翻藍色嘅啫。咁所以我哋就要因住呢個改動咧，我哋就重新去即係執一執副 deck 嘅砌法啦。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好值得慶賀嘅，就係喺12月19到21號係啦，呢個 weekend 咧將會有香港嘅 calling 啦。咁喺過往嘅日子裏邊咧，呢一個真係第一次有咁大型嘅盛事。咁如果你喺附近嘅朋友，一定要嚟香港參加啦。事不宜遲，我哋一齊睇下副 deck 點樣砌先。係啦，咁我哋而家見到呢個呢，就係我而家用緊嗰副 deck 嘅砌法嘅。不過我想戴咗個頭盔先。我呢副 deck 裏邊咧係冇2張卡嘅。第一個呢就係 Riches， 即係金石啦。第二個呢就係 Fearless Confrontation。咁呢2張牌咧，90%嘅上位 deck 咧有呢2張嘅 inclusion 嘅。不過因為我冇收到張牌啦，咁你知呢副 deck 即係收嗰啲卡都唔平噶嘛，咁我就用咗第二啲嘅卡去代替咗啦。亦都因為咁樣嘅緣故咧，改變咗一啲砌法。頭盔就係咁多啦。咁事不宜遲，我哋進入副 deck 本身先。咁副 deck 裏邊咧，我哋分開幾個 part 去講啦。第一個 part 咧就講咗佢嘅裝備先嘅。咁就由 Gravy Bones 嘅最基本嘅 equipment 啦，包括咗佢嘅 compass 一定會唔落嘅，就係嗰個打橫可以 tap 橫可以睇 deck 面啦，同埋攞高 again 貨嗰啲喺 graveyard 出嚟嘅mortuary grave card 嘅。咁呢個一定係最基本嘅卡嚟㗎，你唔會唔落嘅。咁除此之外咧，就要講一講嗰啲頭身手腳嘅嗰啲 equipment 啦。頭嘅部分咧有2張嘅，其中一個咧就係 Balance of Justice。咁呢個咧就係當對方抽到2張牌位以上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destroy 佢啦。咁你就可以自己抽翻一張牌。咁賽場上邊因為 KO 啊或者 Gravy Bones 啊或者一啲抽牌嘅職業都唔少嘅，咁你可以即係裝備呢個咧，咁喺當對方打完一個大 turn 之後咧，你都仲有啲牌可以用。咁呢個係唔錯啦。咁同埋同一個時間係唔會爆嘅。God well， 咁當你擋完之後就可以即係加個 counter 嚟繼續留喺度啦。咁Sideboard 裏邊咧，其實2個係互換 ，depends on matchup 啊。咁 Crown of Providence 咧，咁就用嚟 for 一啲可能對方打即係私人設，其實基本上90%嘅時間都用 Crown of Providence 噶啦。呢一個咧就當你擋嘅時候，可以將一張手牌或者將一張 Arsenal 牌包落底，咁咪抽翻張牌擋2嘅 ，very straightforward 啦，我個認為。咁 chess piece 咧就係 Death Threats， 咁呢個都係好 standard 嘅，你基本上玩 Necromancer 你都會用佢噶啦，因為當你抌咗張 R 落去 graveyard 嘅時候咧，你就會攞到1蚊。係手嘅部分咧就係 Gold-Plated Hook， 呢個係 Pirate 都必須要落嘅一張牌啦。唔係應該咁樣講，喺 Gravy 呢隻 Pirate 入邊咧，基本上一定要落佢嘅。咁咧就係當佢 tap 還佢下一個 Pirate attack 咧就會打中3金，咁當你打唔中嘅話咧，你就會炸咗手佢啦。咁呢個係一個基本上你唔會唔落嘅卡嚟嘅。為咗對付法師嘅職業咧，咁其實我有落到 AB2嘅，咁有 Nullrune Boots 同埋 Great Nullrune Gloves 嘅。咁我陣間就翻嚟特別講佢哋啦。咁我哋前後擋 AB2 啦。腳嘅部分咧，就除咗頭先嘅 Nullrune Gloves 之外咧，仲有 Mage Mask Boots。咁又係一個基本上你玩得 Gravy 你都好用。因為佢可以當你一啲好卡嘅手牌全手都係 ally 嘅時候，你至少用佢，你可以拍到2隻，或者拍1隻打埋佢都得，咁多一啲可以走盞嘅位咯，即係唔使驚話冇金執乜都做唔到嘅情況。為咗同呢個忍者或者多段攻擊嘅職業人打多少少咧，咁 Quick Dodge Flexor 咧係必須要擁有嘅卡牌嚟嘅。咁裝備就講完啦，下一個咧就係副 deck 本身。第一張卡咧就要講係 Conqueror of the High Sea Gravies， 一定會落嘅卡牌，因為咧佢可以做到
兩個效啦。第一個咧就係當你打中嘅時候咧，就可以生金同埋炸人哋嘅阿仙奴。而第二樣嘢就係當你 high tide 嘅時候，即係兩張藍 pitch 佢就會加1同埋俾高1 gain 嘅。咁佢一張 potentially 8有高1 gain嘅卡牌係十分之好用嘅卡啦。下一個 looking for a scrap 呢個咧就係我個人嘅砌法裏邊咧會用到嘅卡牌嚟嘅。之前都聽人講過咧係會有 include 佢啦，咁但係真係好睇個人嘅打法啦。而因為依張卡嘅緣故咧，我成個卡組嘅砌法有少少更改嘅。好，咁 looking for scrap 有乜用咧？就係當你用打佢出嚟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將一張攻擊力嘅牌喺你 graveyard 度 banish 咗佢。如果你做咗一個動作嘅話咧，你就可以加1同埋高1 gain，即係話 potentially 佢一張一 cost 打5攻同埋高1 gain嘅卡牌。以前咧我哋就有 golden tipple 一啲好穩定嘅高1 gain同埋生金嘅方法啦。咁呢一個位咧我都好着重喺我副帶裏邊想做到嘅，即係多啲 consistent 可以高1 gain嘅卡。咁 looking for a scrap 咧喺我眼中咧就係一個唔錯嘅 option 啦。咁所以咧我就落咗紅色同埋黃色一張，前後4張嘅。咁但係可能問 Jamie， 哇邊有咁多隻公牌副帶？其實你數下都唔少嘅。我哋淨係 Saltwater Well 同埋 Golden Tipple 都6張啦，係咪先？再加多2張，我前頭都有8張喺手啦。咁我只係需要 make sure 佢哋落多份。咁我呢張 looking for a scrap 咧就有得用啦。好，咁頭先提及到個 Saltwater Swirl 係咩嚟嘅咧？我落咗紅色同埋藍色嘅。藍色個 version 咧就係1攻擊力㗎啦，咁1 cost， 咁佢咧就係當你打出嚟嘅時候 reveal deck 面嗰張卡，如果係一張藍卡嘅話，你就可以 pitch 咗佢 ，potentially 你會攞多3 pitch 嘅。好，咁下一張 Chump Friendly First Mate 呢張牌你冇理由唔落佢啊，係咪先？一嚟佢咁型仔，二嚟咧就係佢個技能實在太好用啦。就當你 instant tap 還一張卡，抌一張 Watery Grave， 咁對方咧就一定要打死咗佢先至可以打到你嘅。Potentially 你就多咗一個6血嘅防啦。咁另外咧佢就係一個唔使錢攻擊4嘅張卡牌啦。咁所以其實 all rounder 咁樣睇咧，呢張牌係一張十分之好用嘅卡牌嚟㗎。咁接住落嚟就係 Limpid Hopalong， 我落咗1張嘅啫。咁佢係一個有高1 gain嘅 ally 啦。咁係一啲可能你想打多段嘅 matchup 或者相對地想打多幾下嗰啲咧，都係一個唔錯嘅 inclusion 嚟嘅。Loan Shark， 因為頭先我講過話我冇 Witches 啦，咁所以咧我就落咗1張 Loan Shark 嚟代替嗰個 Witches 嘅生金嗰個功能嘅。咁佢就可以俾你 enter 嘅時候咧，即係拍出嚟個瞬間咧，就會生2張金啦。咁同埋當你冇嗰回合冇生過金嘅話咧，你就可以 discard 張手牌或者扣2對嘅。咁你 discard 卡牌嘅時候咧，就可以假如你有 ally 剩啊，咁你就可以 discard 啲 ally， 咁你就即係叫做用 fully utilize 咗呢張卡啦。Oyston 呢張牌咧，我自己就好中意嘅。咁因為咧佢係一個0 cost 3攻，雖然得1血，但係咧死嘅時候咧就會 create 一個 token， 同埋打係唔使錢嘅。咁佢一嚟個 design 我覺得好好睇啦，咁二嚟就係佢一張 value 還算唔錯嘅黑牌，所以會延佢1張喺呢副地入邊嘅。下一張 Prismatic Leyline， 咁呢張牌咧以前咧嘅 grave 咧就相對地少啲落嘅，咁係近期咁咧嘅所有嘅 build 裏邊咧，基本上都會用到呢張牌，因為喺今日咧，我哋呢啲卡基本上你想都係穩定地多段同埋攻擊力大啲嘅話咧，呢張卡咧係俾到加6嘅，而 Gravy 咧係好容易咁用到晒佢3個嘅顏色嘅，藍色、黃色同埋紅色嘅加成嘅。咁藍色嘅就陣間可以 go through啦，其實頭先 Saltwater 都會食到嘅。黃色嘅話，你嘅所有 ally 咧都會食到佢個加2嘅。而紅色頭先有講過啦，就係 Conqueror of the High Seas 可以用到啦 ，Looking for a Scrap 都可以食到佢嘅。咁所以如果你一 turn 可以打得晒咁多張嘅話咧，咁你就加落 value 咧，呢張嘢就好好用啦，同埋佢擋3嘅。下一個 Rigor Mortis， 咁1 cost 啦，咁佢就係6攻牌6攻嘅 ally， 好 straightforward， 唔知點形容佢。Sawbones 另外一張都係6攻嘅 ally， 咁佢1 cost 去打啦，咁同一個時間咧佢可以 tap 還佢，咁下一次我哋一個 pirate 受到傷害嘅時候，我哋就可以 prevent 嘅 damage， 即係包括咗我哋自己同埋 ally 都可以食到佢呢個prevent 嘅。Swabby 就係7攻。好，咁我哋進入我哋藍色嘅一個區域啦。咁第一張牌睇到嘅就係 Alpha CA。咁呢張咧就係當我哋一張 ally 要攻擊嘅時候，拍咗呢張嘅話就會有高啊驚打中3金。Back Alley Breakline 咧，以前咧我就落一張嘅啫，今時今日就落多咗一張。呢張牌咧就當你任何時候喺呢個 deck 裏邊拉咗呢張牌出嚟，喺你嘅 pitch zone 又好，喺 discard pile 又好咧，咁佢就會攞一個 additional 嘅 action point。咁佢就可以 combo 啲咩卡牌咧？包括咗頭先我哋見到個 Saltwater Swirl， 咁就係你 flip 到呢張 Back Alley Breakline 嘅話咧，你就會有 additional 嘅 action point 啦。
另一樣嘢就係 Call to Grave 呢張牌。呢張牌咧可以令你喺個墳入邊將一張牌放入你嘅 discard pile 啦，亦都可以 work with 呢個 Back Alley Brickline 嘅。咁同一個時間你就可以用佢嚟將一啲你嘅 ally 拎出嚟，咁你就可以用佢哋啦。Chart the High C 咧都係一張可以 combo Break the Outline 嘅一張牌嚟嘅。假如你碌嗰兩張 top deck 兩張牌，一張係 Break the Outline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pitch 嗰張，咁就攞個 action point 啦。咁而 discard 嘅牌咧，咁係如果係一張黃字嘅話咧，就係散金啦。Eye of Ophelia 咁呢張係一張Fable 啦，相對地喺庫底裏邊咧係比較貴嘅一張卡牌啦。咁你話係咪一定要有呢張牌先玩到啲庫底啦？我覺得絕對唔係嘅，你可以 consider 啲第二啲嘅卡牌去代替佢啦，甚至乎你可以唔落佢，落多一張即係 Overcrowded 或者係都好都可以玩到嘅，絕對冇問題嘅。咁擁有佢嘅話咧，只係令到你 pitch 佢嘅時候，你就 opt 就係咁多啦。咁但係 opt 喺呢個卡牌裏邊當然好有用啦，因為你可以知道你下一張卡牌抽翻嚟係啲乜嘢，或者你可以控制一下究竟你想唔想抽到佢。咁對 Gravy 嚟講，佢需要 activate 人效嘅話咧，有張Ophelia係好大幫助。Golden Tipple 咁呢張牌就係太勁啦，所以 ban 咗紅黃。咁但係剩翻藍色，咁我哋又唔落去嘅。咁就係當你 attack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discard 張黃卡。咁如果你咁樣做嘅話，就可以生張金啦。Jittery Bones 呢個係另外一個令到你可以 discard ally 嘅手段啦，就係當你打出嚟嘅時候，你可以將一張手牌或者 deck 面一張牌去 discard， 咁你就可以攞到 Go Again。咁佢係一張藍牌咧，咁你都會 activate 到你人效嘅。咁 Loot the Hold 同 RPC 都好相似啦，就係賦予你 ally 啲特別嘢。咁呢個咧就係當你打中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 create Gold Token 啦，同埋 discard 張牌要冇錯。Murderous Rebel 就係當你打嘅時候揭低面一張牌，如果係藍色加3攻，黃色加2攻，紅色加1攻，咁佢就係一個自己本身係藍牌啦，同埋一個高壓鏡嘅。好 Overcrowded 呢張牌咧就我見唔係好多人落，咁我自己試過之後咧都覺得佢唔太差嘅一張牌嚟嘅。咁佢有兩樣嘢啦，第一樣就係 Ambush， 咁就係話你可以喺 Arsenal 咧打出嚟擋嘅。喺啲咩情況可以用得着啊？就係包括一啲 Popping 啦，例如即係 KO 打 Popping 嘅時候，咁你就可以用呢張牌喺 Arsenal 拎出嚟擋，加張手牌就冇咗嗰個鏡啦。或者一啲 scenario 就係當對方係打 Codex 嘅 Codex of Rarity， 咁你抌一張卡牌喺墳裏邊抄翻一張牌，咁你就可以抄翻 Overcrowded 出嚟，咁你就可以用佢嚟擋啦。咁同埋第二個 text 咧就係當你打或者擋嘅時候咧，每一張喺牆上面嘅 Aura Token 咧會令到佢加1嘅。咁 in the case of Codex of Rarity 咧，其實你生咗個 Pounder 加一個 Rarity 咧，其實你拎張牌嚟擋係擋死㗎啦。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張唔錯嘅卡牌嘅 value 啦。咁我就驗佢咗，同埋一張1攻嘅卡啦。咁所以 looking for a scrap 係可以 banish 佢嘅。Cross Exchange 咁抌一張牌，如果係就抄一張牌。如果嗰張抌嘅牌係黃色嘅話咧，就生金。Sunken Treasure block 嚟嘅，當你擋嘅時候咧，就將自己或者對方嘅墳場入邊其中一張黃卡。一張卡啦，其中一張卡就唔一定係黃嘅 flip over。如果嗰張卡係黃色嘅話咧，咁你就可以生金啦。喺啲咩情況會用得着佢啊？基本上大部分情況都用到嘅。打呢個 Syndra 嘅時候咧，假如佢就係攞唔翻去百臂手嘅話，你可以冚住喺百臂手咧，咁你就好賺噶啦。Tip the Barkeep 咁就生 Goldcast Rum，which 係俾你有高壓驚嘅一張token 啦。好，剩翻落嚟嘅 sideboard 就包括咗2張嘅 Defense Reaction，Blood in the Water，擋4甚至乎擋6，即係你擋6嘅情況就係當你 flip 你個 deck 面或者你嘅手牌其中一牌係 Watery Grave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加2火啦。Anchor 咁呢個1 cost 打5啦，或者咧佢當你 tap 完佢 discard 張卡 with Watery Grave 咧，對方抽牌嘅時候咧就要抌一張牌嘅。Scuba 咁呢張牌主要係愛嚟打一啲多黃卡嘅隻嘅，我會咁樣諗，或者打來戰嘅。咁你就係3蚊，當你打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將一張黃卡咧擺 deck 底，咁咧同一個時間就 create Gold Token。咁如果你自己嘅話咧，就可以當即係打翻張 ley line 喺 deck 底咁樣。Weller Humperdinck 咁呢個係一張睇落去都好型啦，咪先11攻嘅卡，雖然好難打，雖然6蚊打出嚟，6蚊再打出街，係一個擺出嚟嗰下好型，打得出嗰下更加型嘅一張牌啦。係啦，我咁樣形容佢啦。係咁，所以成副 deck 嘅構成咧就大概展示完啦。事不宜遲啦，我哋梗係試一個 game 啦，係咪先？我哋就 join 呢一個 competitive CC， 拎住頭先嗰副looking for a scrap 嘅 deck 去試下。咁我哋就打呢個 Maryland 嘅。Maryland 要諗一諗。好啦，咁頭先個 sideboard 就大概睇咗啦。咁我 start turn 咧，諗一諗先。
咩嘢做嘅，因為冇阿奶手。好，頭槍金石，不得了啊！係啦，咁頭先嗰槍我預咗會 keep 住都俾人咁樣撳住落去打啦。咁睇下希望中間有啲位置可以串一串嚟嘅啫。咁佢依個位就 activate 咗個 cannon 啦，打高 again 啦。擋3先。Interesting。好，同我哋回合。咁我哋叫做挨咗咁多拳，打咗2拳咁大之後咧，我哋有翻少少喘息嘅空間啦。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對面係點樣先，都緊要嘅，因為咧我哋會想打到 Conquer of the High Seas 出嚟嘅。咁我就可以用呢張先啦。咁我打咗 Conquer 先，攞翻少少唞氣嘅空間。擋齊8，唔緊要嘅，至少我哋有啲卡掹咗出嚟先，冇理。咁我哋就有高 Peter Hook 啦，咁佢有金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就可以 potentially 偷佢有金嘅。咁我係偷咗嘅金啦。咁我哋知道 deck 面嗰張係一張藍牌嚟嘅，即係紅牌，佢 review 咗，咁就 activate 人口啦。將 anchor 抌落去，我哋希望係 anchor 可以拎到出嚟嘅。望一望對面先。試下，咁我哋就要諗一諗啦。咁我哋就 Alpha C， 因為我哋有高again。好，咁我會將一張 Alpha C 留去下一 turn 用，呢 turn 我哋就打翻一個6高again先。係啦，咁 current 我哋如果打得齊啊，即係我哋啲嘢嘅話 ，so far 我哋都穩陣嘅。咁睇下對方係想玩 fatigue 嘅形式定點啦，因為如無意外咧，佢呢副都係會落3粒石嘅，金石、defense reaction 石同埋 Eye of Ophidia。Anchor 咧就好有效咁令到佢嗰啲高 draw 咧就變得難啲去繼續 continue 啦。好，咁佢決定將我一張Sawbone 就變咗反面啦。3包合金，我望睇先。Back alley break one，
我成日都以為有一張一公嘅派落咗底，應該未有。呢個回合都可以打。照打發先。打12啦。佢決定唔講。OK， 咁我哋可以偷金啦。係啦，呢個回合係多咗啲輕嘅。好，對方睇嚟有一個都幾恐怖嘅 turn 嚟緊啦，咁所以就要坐定定啦。See Murderous Rebel， 睇下叫咩先？哦，so sad。人客 Codex of Verity。OK。佢選晒咗清怪。之後就 Three of Kind。OK，let's see。應該都要打佢嘅。OK，咁我哋就俾人清晒啲怪啦。望低面先，反正都冇嘢做，撳金先。喺個位，我哋只係打多少少咁解嘅啫。OK， 睇嚟對方呢個 deck 係一個好 defensive 嘅 builder。Interesting， 打唔出喎。呢個位 undo 咗之後 pitch 佢嘅。咁我哋就 go again 咯，留翻張 lay 啦，下張打。喺個位有 Gold Kiss Drum 就可以令到我哋 fix 到呢隻Oison 嘅 hand 啦。叫做都幫到我哋手。好，生到金啦，生唔到金。我啲金咧，咁我哋就食一支水啦，手拍 Oyster。打到3，係啦。咁我哋個 misplay 係在於，如果唔係新跟 Treasure 嘅話咧，我哋已經生咗個高出嚟㗎啦。
對方。好，繼續搏。咁俾佢打啦，呢個就冇辦法啦，3級。好，chart the high C，望下啲咩落去先。OK，pitch。咁我哋就 call to grave 啦。呢個位置上邊咧，我有啲想攞 Wheeler 出嚟，不過應該就唔夠錢俾。Lost Bobby。望下張咩先，都值得嘅，打多少少。係啦，咁我哋頭先我因為想打 push 多少少 damage 啦，呢一個回合趁對方未有阿仙奴同埋冇金嘅情況底下，咁就打咗 Leyline 出嚟，再打多張 Murderous Rebel。咁呢個係有少少搏嘅，咁因為我唔知下一張低邊係咩卡，咁但係搏中咗張藍色嘅，所以變咗打6攻啦，好唔錯嘅一個傷害啦。咁我之後再打多個九嘅。咁佢選擇係 target 我嘅ally 先。At this point， 我覺得我可以抽牌，反正都係。OK， 哇哦，好。我哋就可以打一個都幾多段嘅攻擊啦。可惜嘅係今turn我好似冇乜點樣打過啲一 cross catch 界，全部都係俾我 pitch 咗佢。繼續。咁睇下對方依刻擋啲乜嘢啦。我諗應該都係即係你見到頭 turn 咧，其實打 Merlin 呢個職業咧，佢好多時候一發動到 half point 咧，其實我哋就幾難打，因為好多時候都 overpower， 我哋擋嘅 power 牌唔算好多。咁好彩就係呢個回合嘅職業好似相對地容易啲打到啲嘢。佢唔撈戰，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因為佢冇牌㗎啦，打個1。咁呢個都係課我哋之後下一 turn 嘅 set up 嘅。你知道，因為喺呢個位 office 佢唔會有得再大力去打翻我轉頭啦，理論上。咁我哋插入下先。perfect， 碌咗張落去。望一望低面先。一侵出嚟。打到個5。咁呢個就係頭先個 turn 嘅 set up 啦，亦都可以打埋個侵係順接偷佢嗰一金。漫長嘅等待，對方可能諗緊點樣打翻轉頭。我唔記得咗。佢真係好多 defense 嘅卡路。停一停先。我哋做嘅嘢啦。
多個4。OK。咁我哋就 pass turn 啦，都差唔多要講拜拜噶啦。正。呢一 turn 阿 Wella BB 係打得出嘅，應該。睇先。哇！打得出啊！喂！打到啊！打到個10日啊 ！Let's go！咁啊，對方要諗啦，得返9血呢個位置。有啲可惜啦，冇得唔俾人打啦呢隻。同埋你而家係冇藍卡嘅，咁所以要搏一搏啦。都係會嚟嘅，等一陣啦，等埋先，望一望。哦 ，try to high seas 先可以draw卡。先呢個位 draw 啦 ，draw with。哇哦！型啊！我哋打呢單出嚟。嗱，頭先佢咁樣指出嚟係有一張嘅C，咁我哋就打咗呢個出嚟先。高下鏡先，咁有 Fairy 都好，我哋都仲係一個5攻，下一個 attack 係 follow up 一個8攻嘅，哇！梗係用到盡啦，有阿仙奴梗係留埋啦，攞多1蚊，打8先。Unmovable 呢場我真係估佢唔到啦。perfect， 咁我哋就下一個回合有得收。我希望。OK。咁我哋繼續我哋做嘅嘢啦。Pause change， 再一個抌落去。喺個時候抽啲咁嘅嘢啦，咁我哋就可以望一望底面先。呢張 blood in the water 嚟嘅，咁啊好唔買啲啦，當然係諗一諗點樣打，都可以咁樣做嘅。搏一搏啊嘛。好，搏中。In case 佢仲有張 defense reaction， 我哋打 save 少少。
區人哦，好哦，最後尾嗰張 Goffin 嚟嘅，我可能頭先冇留意到佢擺一張 Goffin 落去個 glass 度。咁大概個玩法就係咁啦，基本上穩定嘅高 again 啦，雖然喺個 game 裏邊都唔少嘅時候，你見到 Looking for a Scrap 有啲卡手，但係佢都係一個唔錯嘅攻擊嚟嘅。咁佢都做到佢我想做嘅效果啦，即係佢要嗰啲高 again 啊，要打多段啊，各樣嘢咧都見到佢做到齊嘅。咁呢個係我嘅砌法啦，大家有興趣嘅話就歡迎攞嚟試下啦。咁我哋下條片就再見啦，拜拜。